灣區好置業，我係你哋嘅優選經紀顧問 Ada 啊！今日同大家推介呢間咧就係我哋雅居樂御龍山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咧係業主全新精裝，一日都未住過㗎。佢咧就係113尺㗎啦嚇。佢呢個咧係轉角位，獨門獨戶，唔怕對住門㗎嚇。入到嚟咧呢個入戶花園呢個位咧，佢都係比較闊落嘅。見到咧呢個係擺咗張4人位，但係呢張台係比較闊落嘅，可以添多我哋幾張凳，大概8人位都 OK 嘅。咁入到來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 U 型嘅大廚房啦。咁佢嘅採光咧都係 OK 嘅嚇，因為呢邊咧係一個西南朝向。嗱，成間廚房咧都係我哋嘅奶白色嘅。咁呢度咧就預留咗我哋有放我哋大冰箱嘅位置啦。咁呢邊咧嗱，成個廚具咧佢哋已經做好㗎啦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2、3人用煮飯咧係 OK 㗎。咁我哋翻到來咧，可能平時咧周邊我哋都比較多茶餐廳呵，翻去出去食飯咧都係比較方便㗎。咁呢個咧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嚟嘅。咁呢度預留咗我哋洗衣機位啦，仲有我哋嘅熱水器啊、煤氣入嚟嘅位置。咁呢個如果封翻窗嘅呢邊晾衫都係 OK 嘅嚇。呢個成個面積採光啊都係 OK 㗎。咁出到嚟咧係我哋嘅餐客廳嘅位置咧，佢都係比較通透㗎。成間屋嘅開間咧，佢大概接近4米，可以見到嚟咧嗱呢度呢個位咧，佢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嗱電視啦、sofa 咧都幫我哋已經準備好㗎啦。成間屋咧都比較光亮㗎嚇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業主已幫我哋已經係將成個主陽台咧推咗出嚟嘅。咁依家見到咧，成個廳就顯得比較闊落啦。咁依家我哋所見到咧係呢個咧係我哋一個高層嚟㗎嚇，可以見到咧執翻少少我哋嘅羅山妹山啦。咁嗱，我哋今日推介嘅呢個小區咧，佢係示範單位，做到人車分流嘅。樓下咧有埋我哋嘅會所啦，有埋我哋嘅泳池啦，同埋我哋嘅人工湖㗎嚇。去到樓下咧又有埋我哋嘅穿梭巴士啦，去翻我哋嘅香港荃灣東涌太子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嚇。咁間屋嘅格局咧，佢係做到4房2廁嘅。咁呢邊咧係我哋一間書房嚟㗎。成間屋咧嗱可以見得到方方正正嚇。佢咧嗱擺設到有部分嘅裝飾品啦，你後期咧可以置翻到我哋嘅部分嘅衣櫃啊或者床啊都係 OK 㗎。咁呢邊咧係做到我哋3段式嘅一個公共嘅衛生間啦。嗱可以見到都比較明亮㗎嚇。過到嚟呢邊呢2間書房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屋房間入邊咧係置咗我哋一門到頂嘅一個衣櫃啦。咁成間屋咧你只需要添埋我哋嘅空調啊同埋我哋嘅床啊就 OK 㗎啦嚇。可以見到啦，房間咧係比較多呵，可以見得到啦，每間房都比較市正，帶埋我哋嘅露台嘅。咁樓下咧，如果就算我哋翻到來咧，樓下有配埋我哋嘅一個商超啦、天匯超市啦，同埋我哋嘅前台媽啊嗬，樓下啊、美甲啊、美容啊都係非常之豐富㗎嚇。過到來咧，只要我哋想唔煮飯咧，都係非常之方便，滿足到我哋嘅日常生活啦、茶餐廳啊都係有㗎嚇。嗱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啦。可以見到咧，呢個洗手間嘅位置咧係比較闊落啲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主卧啦。可以見到咧，成個間屋嘅空間嚇係非常之闊落㗎。呢度咧擺翻張2米床都係 OK 㗎。咁入到嚟咧，佢就幫我哋做咗一排一門到櫃到頂嘅衣櫃㗎嚇。可以見到咧，嗱呢個即係非常之 OK 嘅，非常之實用。咁呢個位咧係完全夠用㗎嚇。佢咧仲帶埋我哋一個 U 型嘅一個大飄窗。咁呢邊咧嗱。成 U 型嘅採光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咁佢同我哋嘅主陽台嘅景觀都係一樣嘅嚇。如果咧我哋講完翻嚟咧喺灣區首選置業咧，可以首選我哋雅居樂呢邊嘅，因為咧佢係靠近我哋嘅森林公園啦，咁周邊配套啊、樣樣設施都係非常之完美㗎啦。加埋我哋嘅登記路咧，就嚟通車㗎啦嚇。咁出到嚟咧行路出去咧都係可以去翻我哋中山溫泉飲早茶㗎。咁近期咧喺上我哋山鄉或者御龍山呢邊置業嘅話，可以揾我 Ada 啦。如果對呢間屋有意向嘅，我哋就可以同業主議價嚇。如果近期想翻嚟嘅話，直接約我 Ada 啦。